你喺前面扶啦，快啲啊！唔係，越過越牽涉大佬就唔係郊遊噶咯喎。呢啲咪行呢啲，唔係大佬都係。點解會咁嘅？做導演真係唔係咁諗。唔好錄啊！呢個係真人 show 嚟。我哋而家出發去行間，珍姐第一次去，我嘅第一次做緊片出嚟。大水，望下呢個樣，落大雨嚟啊嘛。我影下聲。唔係啊，我想等佢講粗口啊。喂，郊遊啊！你牽涉大佬就唔係郊遊噶咯喎。呢啲咪行呢啲，唔係大佬都係郊遊。呢個你記得 cut 咗佢。你喺度講，你喺度錄喎，你好煩啊！講多次講咩話？我話有大佬喺度就唔係郊遊噶咯喎。唔係講呢個，你講街道名啊，叫你。仆街！好陰森啊！呢個人。唔係啊！我哋嗰日我哋咪有冇去到赤洲啊？冇啊！我哋都冇去到。我係從來未去過赤洲，喺海下對出，塔門隔離。青洲就喺相思灣對出，將軍澳嗰邊。烏溪沙度啊！烏溪沙嗰個係叫登州。登州。係啊係啊。講清楚啲啊你。係登州啦。洗衫嗰啲位嚟。係啊，我哋梗係唔去洗衫位玩啦。都係行呢條路啊！珍姐有乜感想啊？飛文又唔嚟。係嘛？你邊度啊？等，我專心。我喺錄緊嘅。OK。珍姐有冇咩感受？呢個喎，以為。唔好錄啊！呢個係真人 show 嚟。我驚之後冇 friend。但係我已經係最好嘅演員，我成功咁樣做一個小生，唔係小電燈膽。小心。係啊，水尾啊真係。聲就過路過呢啲事。你頭先好似都喺上邊玩過一陣喎。你係對。嚟，射到你啦！
快啲啊！唔係，越講越。真係最大嚟，扶咩嚟啫？我自己都搞唔掂。唉，濕鳩晒。唔好扯我落水啊！真係。睇要有水氹啊嗱，大啖貨，唉。點啊？佢個扶佢，我顧住拍嘢，講嘅一嘢叉咗落去，原本左腳濕嘅，而家右腳濕埋。耶穌點講？係啊，耶穌都係咁講嘅，即係咧，你俾人打咗左邊，咁就俾人打埋個右邊，咁就 balance 啦。即係而家你塞咗出去。阿祥，你做咩啊？你成罐好似雪櫃拎出嚟汽水咁嘅，呢個輕鬆遊啊！咩事啊？已經輕鬆點解啦。會咁嘅？做導演真係唔係咁諗。係嘛？我又唔忍心大笑喎。你係個女主角嚟喎，但係唔係啊，我係嚇配角誒替身。導演為咗拯救你，就踩咗落個水，所以咪笑咯。你有冇少少內疚咧？你有冇少少良心咧？好好笑咯。